你個壓力之前咧應承咗啲觀眾咧，就話會拍條片講關於學 programming 嘅事嘅。咁今日就認真解答一下啦。咁我自己試過嘅嘢咧，可以話五花八門噶啦。我中學咧試過用 Unity 嚟寫 game 啦，跟住咧又試過用 Flutter 嚟寫 app 啦。入咗大學之後咧，都試過一啲比較 common 嘅 language 嘅，例如 Java 啦或者係 Python 咁樣。咁難少少嘅 AI 同埋 blockchain 咧，我都有學過嘅。Chain。咁而家做嘢咧就係喺銀行裏邊寫 RPA program 啦，即係啲自動化嘅程式去俾銀行用，所以可以話係雨露均沾啊，咩都試過下 program 界嘅 fuck boy 啊。但係跟住落嚟咧係會以一個冇耐性啦、懶啦、易放棄嘅人嘅角度出發嘅，所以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恒心啊、好堅持啊嗰啲人嘅話咧，快啲走啊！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學啲咩好啦，但係 language 都只係一個工具嚟嘅啫，就好似你煮飯咁樣，咁你係諗咗啊我要整布甸，咁跟住咧就去買啲模翻嚟整噶嘛，而唔係話你求其我買咗個煎 pan 翻嚟先諗我點樣攞嚟整布甸咧。第一個問題咧其實應該要問你學完 programming 之後你想攞嚟做啲乜嘢。如果你想整 game 嘅話咧，其實你冇得揀，得 Unity 同埋 Unreal 嘅啫，閣下應該唔會咁勁可以自己整到個 game engine 出嚟啩。咁唔係唔得，浪費時間啊嘛。咁呢兩款裏邊咧，我就會揀 Unity 啦，因為 Unity 易學少少嘅。Unreal 我都有試過下，我 download 咗落嚟玩咗個 demo， 覺得哇好真實啊，啲畫面好靚啊，但係睇咗陣點用，完全唔識，超難，跟住我就放棄咗，就冇再試過 Unreal 啦。Unreal 出嚟嘅畫質咧，的確其實係靚過 Unity 嘅。咁但係老實講，其實好多 game 咧都係用 Unity 整嘅，咁整出嚟嘅 quality 你整得好嘅話，其實又冇乜分別嘅，我覺得。咁如果你想整 app 咧，就分咗 native 啦同埋 non-native 啦。native 即係原生語言啦，咁 Android Studio 就係整 Android 啦 ，Swift 就係整 iOS 啦。如果你用 native 咧，就冇得跨平台嘅，即係你用 Android Studio 整完之後咧，係唔可以落 iOS 用嘅。咁但係佢個好處咧，就係可以 access 到一啲更加底層嘅嘢，例如你部手機個陀螺儀啊，或者一啲 widget app 啊咁樣。但係咧，我覺得一個新手嚟講咧，其實係唔需要用到呢啲嘢嘅。咁 non-native 咧，其實我自己就淨係試過 Flutter 啫，因為 Flutter 本身咧就可以刪到 iOS 啦、Android 啦、Web 啦、Windows 啦、Mac 啦，全部寫一套啊！你學一套 language 咧，就可以刪晒咁多嘢，其實係好方便。我使每一個系統都重新學一樣新嘅嘢。再加上咧 Flutter 咧有好多 package 嘅 package 即係 library 啦 ，library 即係一啲人哋已經寫好咗嘅 code，你只需要 down 落嚟咧，你就可以用到。例如你想整個 filter app， 咁你就上去佢個網嗰度揾下有冇啲 filter 嘅 package 啊 ，download 落嚟咧直接就用得噶啦。或者你係進階啲勁啲嘅話，就可以喺佢個 package 之上再改做一個你想要嘅樣啦。咁但係至少你作為一個獨立開發者，你得一個人嘅話咧，其實 Flutter 就幫到你好多啦，你唔使每個功能都要自己重新寫過。咁所以如果你係得一個人咧，其實我建議你真係學 Flutter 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學 AI 寫 ChatGPT 或者我想學 blockchain 寫 Ethereum 咁你真係玩我啫。這還唔俾面啦？我大佬搞咁耐，你咪唔閪俾面先？或者你話其實我冇咩特別想做，我純粹想試下啫。咁我就會建議你試寫 game 啦，因為直觀啲，有啲嘢喐下冇咁悶啊嘛。如果你下下咁樣白底黑字咁樣睇啲曲，好悶啊！跟住咧就係應該點樣開始學咧？我自己就唔係啲腳踏實地，慢慢由基礎學起嗰啲人嚟嘅。我係不停咁樣跳步，需要啲咩咧？我先要揾下去學啲乜嘢嘅。咁加埋我又冇乜耐性啦。如果你真係叫我 data type 啊 algorithm 開始學起咧，5分鐘之後咧 Welcome to Summoner's Rift。所以我學嘢咧一定揀啲最速成、最快見到成果嘅方法。例如話空人哋嘅作品落嚟玩啦，最好就同你心裏面想做嘅嘢差唔多。例如你想整 game 嘅話 ，download 人哋整好咗嘅 game 咯。唔係喺 Steam 嗰度咁樣 download 落嚟玩，係揾一啲有晒製作過程嘅片 ，YouTube 有好多嘅，咁佢會講解晒佢每一個 step 係做啲咩啦。咁基本上你只需要搬字過紙咁樣照住咁抄咧，好快你就會有自己嘅一個成品噶啦。可能你會話我完全冇意思喎，你咁 copy 人哋作品，你咩都唔到。copy 嘅過程裏邊都會知道，原來我咁樣做，佢就會前後左右行嘅。原來改少少數值，佢就會行得快啲嘅。原來我咁樣打咧，佢全部都係 error 嘅。新手呢個零嘅階段咧，唔放棄，令到自己慢慢有興趣，係緊要過你學得啱、學得多、學得好嘅。你咁樣做咧，比你慢慢學程式基礎，你一定更加之有成就感啊！咁你先有興趣了解多啲噶嘛。所以咧，新手期最緊要係探索同埋嘗試，唔使話驚學壞手勢，手勢一定會學壞噶啦。就算我咧學咗6-7年咧，都每日俾人屌我啲嘢寫錯嘅。喺個過程裏面睇下，喂，我係咪真係 enjoy 呢件事，係咪真係中意呢件事，可以日日做咧？定係我淨係純粹聽人哋講話，喂，你好勁喎，咁我先至玩咧？其實我根本就唔中意咧。
好啦，下一條問題就係問 programming 可唔可以自學咧？我自己咧其實係反對完全自學嘅。係你自己廢先自學唔到啫，人哋有邊個自學？Microsoft 又請，Apple 又請，麥當勞又請，七仔又請，然之後唔知幾多100萬啦。嗱，我唔係反對自學，我係反對由0去到100咧完全自學。我覺得自學咧大概可以由0學到1左右啦。始終咧，如果你決定咗呢一行咧，你起碼都要用幾年時間啦，或者甚至你成世時間都會做同一件事嘅咯。就算唔講時間啦，你起碼都要交10幾萬學費啦。喺做呢個重大決定之前，用幾個禮拜去體驗一下由0學到1嗰個難度對你嚟講有幾大，係咪真係中意呢件事？咁其實先係聰明噶嘛。就好似你結婚啊，你都要拍下拖，試下夾唔夾啦，性格。咁如果可以嘅話咧，一定要接受正規嘅教育啦，唔係講緊2-3個禮拜嗰啲 boot camp 啊，嗰啲冇用嘅。boot camp 教嘅嗰啲 skills 咧，你上 YouTube 睇都睇到嘅。我係講緊阿蘇啊、High Deep 啊或者大學嗰啲，因為你可以喺裏邊咧學到解難能力啊，同埋嗰啲思維模式，呢啲先係上網學唔到嘅嘢。嗱，老實講，其實過去嗰3年喺大學咧，我學到嘅 skills 咧，即係都算幾少嘅。主要係學到遇到問題咧，到底點樣可以解決咧？係你有呢啲工具幫手，咁但係你喺裏邊攞咗個答案之後，點樣 apply 翻落你個 case 嗰度，可以去 solve 到你嗰個問題咧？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嗰個解難能力你要學咯。咁你話自學有冇可能可以學到呢啲解難能力咁勁咧？咁梗係得啦，呢個世界有天才噶嘛。咁但係我 assume 大家 click 得呢條片都係同我一樣，只係一個聰明少少、靚仔靚女少少嘅普通人啦。咁所以如果你接受一個有系統嘅正規教育嘅話，咁咪會 effective 啲咯，學得。下一個問題就係想轉職，應該冇時間可以翻學噶啦，咁但係想試下，咁應該點算呢？嗱，咁第一咧，你一定要好有自制力啦，因為冇咗大學嘅嗰啲 assignment 啊、midterm 啊、final 啊，去逼你去學嘢咧，你一定要好有自制力先做得到嘅。咁我建議就一定要俾個目標自己啦，寫一個細嘅 app 或者細嘅 game 出嚟。咁你諗好咗之後咧，就要花時間咧去拆細佢做一啲唔同嘅 task 啦，然後再 set 個 deadline 俾每一個 task。咁 set 個 deadline 嘅時候咧，就唔好 set 到咁 tight 啦，因為太 tight 嘅話，好容易搣唔到。一搣唔到嘅話，個 deadline 就完全冇意思噶啦。亦都唔好太鬆喎，太鬆嘅話就覺得好多時間啦，就會 hea 咗好耐，跟住就放低咗，跟住就會唔記得咗成件事噶啦。最好咧就可以將啲 task 咧，task 咧，最好就可以將啲 task 咧拆細做一日可以完成到嘅份量啦。咁你每個 weekend 咧就完成一個 task 咁樣。咁我自己咧就用 Trello 呢個 app 咧去管理自己嘅 task 嘅。咁啊 set 晒 deadline 啦 ，visualize 翻啲邊啲準備做，邊啲未做，邊啲完成咗咁樣。咁呢個過程裏面見到一個一個 task 慢慢做，做完好多，咁其實你嘅動力係會更加大嘅。你見到自己就嚟做完啊嘛，比起諗到乜做乜，其實你見唔到個盡頭咧，你就好容易算啦唔做啦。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個工具，你就見到哇，原來已經做咗一半以上噶咯喎，而家唔做咁咪好蝕咯，咁就可以令你冇咁易棄咗你成個 project 啦。咁跟住咧，我就建議你用 Draw.io 去畫翻個流程圖啦。喂，我一條友做，使咩畫流程圖啊？我自己諗完得咯。咁其實唔係嘅，你諗清楚晒去畫個流程圖咧，你就會發現，喂，可能我諗錯咗喎，呢啲位重複咗喎，呢個 flow 其實係錯誤咁樣。咁就好過咧，你直接一開始就係咁衝成隻牛咁樣開始做，做完之後就發現，呢個位好似冇用喎，呢個位好似做錯喎，然後 delete 咗佢啦 ，delete 你又可能會令到自己有啲 bug 啦，有啲 bug 你要 fix 啦，嗰個時間咧反而仲多，你用可能一日時間幾個鐘頭咁樣去畫好晒成個流程圖，諗清楚晒，你做嘅嘢就少好多，慳翻好多時間。再者啊，你唔會永遠都自己一個人做嘢噶嘛，去到未來你好可能會同人合作噶嘛，咁你要將自己嘅諗法去表達俾人哋聽，你好難淨係靠把口講噶嘛，你有個流程圖人哋先明白你諗緊啲乜嘢噶嘛，冇噶啦，得幾條問題啫嘛，你又唔問，你問啊嘛，拜。